有掹到槍，就俾咗警告，但係都制止唔到佢。之後呢，總共呢係開咗3槍，咁將佢制服咗。咁呢個男子亦係中槍倒地，咁事後呢係證實死亡。凌晨3點鐘左右，我哋接報呢就係嚟到呢度處理一個有人擾亂嘅事件。咁就係呢個康雅苑呢個杏雅閣呢個位置。咁呢就軍裝嘅同事嚟到之後呢，就發覺呢就有一名男子呢，就係用戒刀呢，就挾持住呢度嘅保安，對峙咗數分鐘後呢，咁呢就呢個男子呢，見到嘅一名女士就喺呢一個地下嘅電梯大堂呢，就出 lift， 咁呢佢呢就衝出嚟，用個戒刀呢衝出嚟去襲擊呢名女子。咁事後知道呢，呢個係佢嘅太太嚟。咁呢就亦有一位女警嘅同事呢，喺呢個危急嘅時候呢，亦係拉名女士呢向後，咁兩個人都跌咗喺地下。咁呢個男子呢，21歲嘅男子呢，就係衝前，咁呢就係企圖係傷害佢哋嘅。喺呢個時候呢，就有2名軍裝同事呢，就係有掹到槍，就俾咗警告，但係都制止唔到佢。之後呢，總共呢係開咗3槍，咁將佢制服咗。咁呢個男子亦係中槍倒地，咁事後呢係證實死亡。佢係嚟揾佢個老婆嘅，咁呢就應該呢就係兩夫婦呢就較早前呢係有一啲爭執，咁而佢呢就個太太就係離開咗，咁呢佢呢就係上嚟去揾翻佢個太太。